事嚟嘅。阿仁喺舊年呢就開咗自己間公司，專門喺幫學校做園藝服務㗎。本身我針對性嘅一定係學校嘅。咁其實點解咧？我覺得佢係好接受新嘅事物，可以係話覺得係令到學校或者令到學生係有得着嘅，可以好付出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因為我哋自己嘅員工咧係一啲即係社會上咧有需要幫助嘅人啦。學校都知道，我哋都有個社會嘅責任啦。即係喺呢個方面就會可能比坊間一啲園藝公司優勝咗咯。咁佢哋喺服務方面咧，的確係即係同我哋學校嘅辦學理念有好相近嘅地方啦。譬如佢哋幫助喺社區裏面嘅弱勢社群嘅，咁我覺得喺呢一方面佢哋係同我哋學校係好相近嘅喺服務嘅觀念上面。敷晒啊！今日咧，我哋想分組玩啲遊戲，透過一個社工啦，去幫佢哋就話呢個園藝其實就話一個生命，每個植物都有個生命啦。咁佢哋從而就係俾佢哋玩完之後咧，俾佢知道有個生命嘅重要啦。你講下你特別啲喎，你好似係種水種係咪荷葉？唔係爛晒，爛晒？爛咗2棵。咁你睇住佢爛啊，一日比一日又爛葉啦，感覺點啊？覺得驚咯。覺得驚啊？你驚啲乜嘢啊？佢爛咗啊嘛，花都有生命㗎嘛。有滿足感咯，真係見到佢生長嗰時有滿足感。幾熱我啲泥土，我用手㗎。你做咩揾我咁樣箍住隻手啊？你唔自己落手？佢話驚泥。驚啲乜嘢啊？驚泥會搞到痕。試過咪試下咯。咁試過之後講點？上咗1、2堂覺得幾好啊！令到啲學生即係有啲開心咗，同埋有歸屬感，即係俾佢哋覺得係有歸屬感。咁呢個即係我哋即係正係即係最開心啦。可以就話園藝可以大家一齊係與眾同樂，係開心嘅事。咁我即係都如我所願啦，開呢個事業嘅時間。Stella， 阿仁呢就以綠色教育嚟做理念啦，經營佢嘅園藝事業啦。你有咩睇法咧？嗱，我就覺得呢個概念非常好嘅，咁但係始終都係新啦。我建議阿仁呢最好諗下點樣去建立公司形象，例如喺網站上高擺多啲資訊，等啲學校呢更加了解佢嘅服務，用過覺得好啦，口碑就自然好啦。咁剛才你提到咧，就喺網上面做推廣啦。咁我亦都知道咧，你之前咧同一個專搞生態旅行團嘅負責人咧就傾過偈。咁佢哋嘅生意咧都係由一個網站開始嘅。呢個網站起初嘅時候呢，係俾一啲網友佢哋分享佢哋行山嘅一啲趣味啊、興趣咁樣嘅。咁然之後呢，先至慢慢演變到而家公司。咁其實呢個概念點樣開始嘅呢？其實呢個概念咧係由一個興趣開始嘅。咁啊，當時咧我哋一家人咧就經常去行山啊，咁啊即係好開心啦嚇。咁啊亦都影咗好多嘅相。咁我就覺得咁好嘅嘢咧，希望同多啲人分享嚇。咁啊就做咗個網頁。咁啊就一推出嘅時候就好受歡迎啦。即刻萌起一個念頭啦嚇，就咁好嘅活動，可唔可以俾到多啲人知道咧嚇？既然我哋已經有一啲好專業嘅專家導遊咁。咁所以咧就喺2001年咧就開始咗我哋嘅生態旅遊活動啦。阿 Charles 佢辦嘅生態旅行團通常咧都有一個主題嘅。呢一日咧就由地質專家阿 Young 帶隊去睇香港最古老嘅岩石，聽講有成3億8千萬年咁老㗎。紅色咧，原來咧我哋大家近睇嘅時候咧就唔係肥豬肉啊，就係一啲粉砂岩。點解會岩石咧呈現一種紅色嘅現象咧？咁通常咧就係紅色，等於咧大家想象一下啦。當鐵生鏽嘅時候咧，就基本上咧就係變咗紅色或者係咖啡色生鏽咁嘅色嘅。我哋呢啲你發覺可能比一般人去嗰啲地方咧係困難啲嘅，可能你真係要體力咯，係咯，要體力啊，同埋大家都你發覺一入到去好興奮，大家有各自己想影嘅嘢咧，
最緊要係有個專業嘅人士介紹我哋咧，否則我哋全部會去到話，咦究竟咩嚟啊？冇人介紹俾我哋聽咧，會變得好悶咯。植物啊，呢啲昆蟲、石頭啊咁樣咯，係啦。但係去到我哋跟住咧就會令到我啟發到我哋嘅興趣。你可唔可以講講咩叫生態旅遊咧？而家好似好受重視呢樣嘢，好多人提嘅。咁係咩叫定義係咩咧？其實生態旅遊咧，其實係透過一次嘅旅行啦，對當地嘅文化啦、生態環境咧作出一啲嘅認識嘅。喺呢一次嘅旅行入邊咧，就盡量咧避免破壞當地嘅環境嘅嚇，而且咧透過消費咧係幫助當地嘅村民啊咁樣，令到佢經濟有得益。而且令到佢個地方咧係得到持續嘅保育嘅發展啦嚇。我最難忘嘅 trip 係我去過海南島同埋澳洲，咁其實兩笪地方都係有去過啲 eco tour 咯。但係就好中意影相，喐得嘅嘢我都好中意影嘅。咁希望嚟緊呢個 trip 咧，我會影到好多新嘅嘢。今次旅程嘅目的地就係喺廣東省韶關市嘅南嶺國家森林公園。喺南嶺裏邊有廣東最大片嘅原始森林，裏邊有好多動植物同埋昆蟲，喺香港睇唔到㗎。就起身出去睇豆腐製作過程，諗住，但係去到咧就原來食一個豆腐早餐。原來咧佢哋太早啦，佢就喺我瞓覺嘅時間就開始整啦。冇香港啲窿味啦，窿味咩窿味？香港成筍嗰啲窿味㗎嘛，點樣窿味啊？遠離都市嚟到南嶺，除咗呼吸到大自然嘅氣息之外，亦都可以感受一下當地居民嘅生活，都算係一種體驗嚟㗎。你香港幾難得睇一個天未光，又介乎天光嘅時段，可以嚟到直情喺度吸新鮮空氣啦。咁個人舒服啲，同埋我中意啲舊嘢。香港一定見唔到呢啲。開頭咧，佢哋話去睇整豆腐咧，其實我冇乜興趣嘅。不過諗下，如果即係咁多都想嘥時間嚟呢度嘅話，咁唔介意早一早起身嚟睇咯。咁都有得着嘅。咁所以我都會即係如果知道有呢啲墟嘅話，咁都會抽時間過嚟睇咯。生態旅遊安排嘅行程通常都唔會太緊迫嘅，務求令到每一位嘅參加嘅人都可以放慢腳步，以悠閒嘅心情，用眼睛去欣賞，用耳仔去聆聽。唔係呢隻，冇咗喎，冇咗。之前有啲。可能係啲蛹嘅本身，不過啲樹林觀鳥，有幾多朋友試過喺濕地觀鳥㗎？冇試過。試過濕地同林鳥個差別就係唔係布嗰啲。係啊，濕地容易啲睇到咯。係啊，喺樹林就係好難去揾到隻雀，多數聽到。咁所以點解會有啲雀仔喺林鳥咧？特別係叫聲好複雜嘅。因為佢哋溝通係靠聲音。係咪就好快啦？佢哋之前嗰個季節嚟就好多昆蟲嘅，我哋嚟呢處咧就已經少咗昆蟲，但係自然裏邊咧千變萬化，你冇呢樣嘢，有第二啲嘢。咁其實每一個 trip 裏邊嘅人咧，個得着啊、感受啊，上次佢哋冇毛啊嘛，我哋今次有毛。俾我感覺上好似睇默片嗰啲咁樣，全部啲景嗰啲山水畫啊咁樣。經過咗一日嘅行程，雖然大家都已經好攰啦，但係透過鏡頭睇返影低嘅畫面，感覺自然係好滿足啦。
我哋呢啲團係自己好似咧用腳骨力啦、出晒汗水啦，去揾一樣咁嘅嘢啦，同埋成班大家有同一個目的、同一個興趣去睇一樣嘢。但係你 shopping 嘅時候唔會有呢種咁嘅咁深刻嘅感受咯。我載咗好多相咯，唔係應該其實應該係empty 咗嘅 memory 過嚟，full 嘅 memory 走，就並唔係一個 gift 咯。Stella， 我覺得咧體驗式嘅消費咧喺將來嘅市場上邊咧會係一個好重要嘅消費模式啊！喺購物過程裏面有舒適嘅環境，俾顧客多啲嘅參與，就可以滿足到而家消費者嘅需要啦。其實咧要做好營銷咧就好簡單嘅啫，只要你可以俾到我哋消費者咧有體貼同埋周全嘅服務啦，你嘅生意咧就可以長做長有啦。係啦，作為企業咧，最重要嘅就係將心比心，